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玩陽光群島巴士模擬器呢隻 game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請大家 like 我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呢channel， 多謝。咁而家就開始啦。主點。前面啲人等緊架車啊！我知啊，我唔知咩 ？OK。等咗好耐啦。檢查引擎，我點知佢哋等得耐唔耐啊？呢個係 U47號。我咁錯 U， 然後就係前往玉圖會。OK， 咁而家就係啲人喺呢度，然後教翻個女仔咯係。OK， 開門啦！係，但咁遠去開門係疏疏地嘅啫。開門啦！開門啦！然後就係手掣門 OK。我揀呢架黑色嘅旅遊巴係因為佢係單門設計啦，而且黑色我都中意噶啦。單門設計有個好處咧，佢就係如果雙門嘅話咧，佢會可能有陣時用嘅閂後門。如果你單門嘅話，淨係喺前門見到嘅話，如果你見到未閂門，應該都閂一次，除非你見唔到啦。OK， 唔講咁多，開始。我呢集諗住就係攞個安全獎金同埋現實主義，所以咧平時我都打得嘅，不過我驚我一個唔小心打錯咗嗰個死火燈咧就冇咗。祝旅途愉快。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route. 好似冇開車頭燈，而家冇暗。Thank you and enjoy the 又唔係 journey. 算好暗嘅都。但你而家好下一站 N 博士揸到。Next stop Extension College. 不過車頭燈都係冇乜用嘅，因為佢棘住咯，即係明明你開咗車頭燈，但係佢都係好黑咯。揸車技術嘅時刻，喺個位轉翻線，然後要落車嘅話咧，你要提咗幾秒會撳翻如果你係用嗰個滑鼠揸車模式咧，你要喺前幾秒啦，我習慣前幾秒轉翻用鍵盤車頭燈，大燈開大燈 ，OK， 攞翻睇一盤 ，OK， 點解呢架車咁慢嘅？揸慢啲，因為陣間冇安全獎。下一站陽光大學中 Next stop Central Sunshine University. 點解呢架咁慢？收，死，Oh my god！ 點解呢架咁慢？安全獎金冇啦，咁揸快啲都冇所謂啦。現實主義啦，而家我咁都算到神蹟啊！真係。大家睇，你睇，車頭燈好似開咗同冇開冇乜分別。但係點解加速㗎？加速可以嘅。喺呢個位咧，我覺得難玩嘅地方就係過呢啲閘，呢啲閘好容易撞呢邊，你睇下又撞。然後而家手動模式唔記得咗，唔該睇唔到咧。
就想知 D123有咩分別呢？一個冇考車牌嘅，架車有咩速快？可以飆車。你睇下，而家車頭燈有開燈冇開就算，而家開咗大燈啫。主要係因為佢跟唔切。喂，呢度係停車場，但係點解呢度有人等車？因為呢度都係車站咯。轉彎太快，我唔撞車咪得，都嘟嘟地嘅都。快啲忙咩啫？衝啦！唔知趕時間。喂，你哋冇大八通要就咁行喎。阿先生睇唔睇到暫停服務呢幾隻字啊？校車嚟㗎呢架。OK。點解呢個咁似巴士嘅？校車係咁嘅。下一站陽光大學。Next stop Sunshine University。又話轉彎太快唔撞啦。OK。飆車啦！之然後嘅飆車。有個轉就轉咗。哇！差佬，衝！差差唔多嘅。OK。呢位唔好企喺度啦，遮住我視線啊，大佬。啱開啦你，阻住人視線啊！因為我之前炒車都係因為你 get out 啦，但係冇咗會影響人哋嘅視線。依家校班太多人啦，因為買呢個停板，因為依家校班太多人啦。正常嘅話應該唔俾企起身喎。呢個係咩？T 咩啊？K 咩啊？上啦，快啲！點解又係你？你唔上？哇！呢個咩事啊？快啲啊，爛啦！係啊。呢個應該疏疏地。Hello。嗰個邊個係咁熟口面嘅？走。係啦，你笑得好，你好快就笑唔出噶啦。睇下先。原來 M4。開車啊！好，展現我嘅飆車技術啦！1點幾公里。現實主義我嚟啦。下一站陽光大學。Next stop Sunshine University Southern Campus。好快！我依架車係最快嘅，好快！平時啲巴士最高都係70分啫嘛。咁就冇啦，後啊！而家48就停咗啦。而家呢架最高時速都係48速。哇，好靚啊！ OK， 我衝！衝埋佢啦！綠燈啊，大家！你眼花咋？綠燈啊，綠燈嚟㗎！你睇錯呀！嗰個係綠色啊！明明嗰套係紅色。綠色啊！你睇錯㗎！我啱。喂，呢度有綠燈啊！ OK， 呢個彎都要轉。嗰幾條友又企喺度唔知做咩，排隊都唔知做咩，又唔係排隊拎錢。睇下，而家好鬼黑嘅，完全唔知點解。
人說，哇，大佬有啲砌高手喎，咪住先，你可以撞死啲人啊！撞唔死啦，而家咪試咗咯。哇！葉角，而家呢，原來呢個係葉角灣嚟㗎。OK，呢個湖景灣嚟啊！我嗰個客燈開，咁應該對照明有幫助，應該有好啲，希望係啦。OK，開冷氣，揸到就嚟尾聲先話開冷氣，啲人應該熱死咗好耐。衝啊！點解 Mario 嗰個變大蘑菇嚟咗呢度嘅？仲有鬼死咁解？唔緊要，都冇嘢，你幫我兜返出嚟得。都係，話都話啦，嚇死我！我想問呢個斜路。頭先咪行錯呢邊咯，我哋應該落隧道。觀眾應該都聽到而家，唔係頭先應該係有一陣響鐘聲啦，點解而家又聽唔到嘢嘅？嗱，咪喎嗱，綠燈啊，綠燈啊，燈啊見唔見到啊？綠燈。係呢個情景，你睇下太多啦，因為呢架車太多人。其實我都唔知呢嚿嘢做咩嘅，又唔係有車站，又唔知喺度做咩。開翻第一日先。拜拜。要躝落車嘅躝，唔好阻住我做生意。躝快啲啦！哇，而家冬天啊！哎呀，博士落車啊！呢個你坐緊巴士喎，唔係坐電單車喎。拜拜。食毒品食得多啊！拜拜。即係唔好食毒品啊！ Thank you。謝謝你。大陸佬都你咪，睇而家都幾凍喎，咁多人戴冷帽嘅，係疏疏地嗰個先生走出嚟嘅。咁多人嘅。Thank 咪 you。 get 好啊！ Thank you。仲有冇人喺車啊？數下先，算啦，懶得數啊，直接開車。呢個，呀，差啲撞到，可能俾撞一撞。冇得穿啊！要真嘅時候佢唔真，要假嘅時候佢又唔假。飆車模式。下一站旭頭會 ，Next stop 咁呢個唔站啊！前面邊個撞先？哇！我操！撞死冇錢賠啊！小心啲啊！咁呢個就會爆㗎。你喐唔到啊？乜啲㗎喎啊？哦，中條魚啊 ！OK，好。棘住咗唔緊要，我攞我嘅功力去推巴士。你我推。你睇下，回到正軌啦，架巴士。邊個掣係太平門掣在此。
嘿，個掣咧，大佬個掣咧，唔緊要，外掛，我冇嘢多，外掛最多。What are you doing? I am reporting you right now. 衝啊！撞死嗰啲自己好似壞事啊！我衝啊！我突然間諗到衝走啦！哇，好靚啊！你做乜嘢？冇得衝落街。衝落海啊！而家唔係咩啊？再撞死冇命賠啊！撞死冇命賠啊！哎呀！咁就到㗎？冇啊！冇啊！多謝乘搭啊！有冇人損傷？冇嘢就太好啦。不過我又係拉咁多程加到30級，冇人損傷之後啲功力深厚啦，冇咁易撞死人。Thank you for traveling with Sunshine 你拉落車啦，快啲啦！唉，拉！夾歐，唉得。好啦，咁我哋都揸完成船啦，咁睇下個表啦，睇下拎唔拎到現實主義，安全就冇啦，一定。咁你而家係咪揸巴士啊？揸完啦。揸巴士喎。10% 都唔夠，安全就得20% 好。啊，仲差。唉，揀出條新路線。咁如果觀眾想睇嘅，我下一期都揸啲短嘅咯。好，咁我哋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。